係啊嘛，大 Anna 你都啱啊？呢啲叫做女人味，又有錢，個樣又唔差，撲到佢添啦。生咗2件，3手前七喎，褲計殘晒，揸上手震啦。唔係佢老公點會包靚妹啊？公開秘密嚟㗎啦！哇！物化女性、歧視母親崗位、body shaming。男人圍埋傾呢啲㗎啦，唔通吟詩作對啊？喂，聽得出係 Sam 振業同埋你喎。係啊。幾時㗎？邊個放出嚟㗎？追究責任冇用嘅，而家應該趁佢未傳到行嘅時候，諗咗辦法救火先。一放咗上網啦，仲點 stop 啊？廣傳公關災難，刪帖更加公關災難。喺呢一方面，你係專家，應該清楚過我㗎。嗯。唔係想同我夾後宮同方太交代係嘛？喂，我作為女人，呢啲言論，我覺得好冒犯，真係唔知點幫。唔會晒，唔係夾口供。今次件事咧，應該以一個女性嘅角度出發，發一篇聲明，話呢啲言論咧係 office 講嘅，唔影響為人同埋工作能力。公司表示遺憾，但係理解。我真係唔理解，俾個理由我，點解要幫你？俾個3個理由你。第一，你同我坐埋同一條船 ，SNK 有事，即係你有事。第二，你啱啱收服你班僆嘅喎，下屬犯錯就同佢割席，咪又反你。第三，今日我唔好彩啫，下次難保係你嘅喎，你個成日話人啊，你去庇護工廠做嘢啦咁樣，好歧視啊！仲有第四，你係總監，即係我上司。Exactly。你面對係公眾，係有社會責任，你自己執包袱走。黐線！唔做咪唔做啊！而家係你炒人，搞到佢唔滿意，要搞事，搞到我喎。不過我同佢傾咗噶啦，佢同我道咗歉，話唔會再搞事噶啦。你同佢講過啲咩嚟啊？我同佢分析咗，如果佢再搞事嘅話，我哋公司會點封殺佢，同埋香港有幾多公司係同方太有關係咯。intern搞掂，但係呢個仲未喎。雖然 Diana 唔再追究咁，但係好多啲女權主義已經投訴到上平機會，仲要你親身上去解釋。如果解釋得唔好嘅，方太封殺嘅就係我決定咗噶啦，今次咧由你代表公司出嚟講嘢。冇事嗰陣，女人就用嚟笑；有事嗰陣，女人就用嚟頂。你做男人捉咗幾着數喎？不過今次真係唔關性別事，我只不過覺得今次件事咧由女人出去講嘢會比較好啲。你要我上平機會，唔驚我亂講嘢啊？